話咗我係 cheesy 蛋糕嘅忠粉啦，我成日留意住佢哋有咩新口味推出嘅，見佢推出咗冬季限定嘅蘋果金寶芝士蛋糕，咁我梗係第一時間撲到去買啦。仲要咁啱撞正屋企人或者朋友生日嘅話呢，咁我就更加大條道理可以買嚟試啦。耶！生日快樂！吹咗蠟燭之後，我就可以試下呢款新口味啦。中間依然係好多層次啊，除咗 cream 同芝士蛋糕啦，中間仲有蘋果蓉同牛油肉桂餅底，仲有一個 DIY 套裝，入面有黃金焦糖醬啦，一包金寶脆脆同埋一罐白朱古力 cream， 跟住你可以按個人喜好啦，盡情 DIY， 好似係佢第一款蛋糕啦，額外有咁多嘢加，一開始我都唔明噶，但係加咗之後啦，成個口感同埋層次啦都豐富咗好多啊，真心超正啊！個手工白朱古力 cream 勁香甜又滑，小朋友爭住食啊！除咗試佢新口味啦，有時我都會買佢嘅自私罐芝士蛋糕啦，自己慢慢嘆嘅。因為有時等唔住人哋嘅生日啦，咁我又掛住嗰啲芝士蛋糕呢，買啲一人份量嘅自私罐呢，咁就可以指下人啦。我真心想推介下呢啲自私罐芝士蛋糕咯，雖然係一人份量咋，但係個層次同口感啦都做到足俾你，一樣咁幼滑好食啊！之前兩條片都好多人問佢嘅地址啊，佢唔係實體店嚟噶，佢係 IG shop 同埋有網店嘅，你哋想買自己上 Google search cheesy 蛋糕啦。